普羅政治，民聲起義。My Radio 2013，制約扶傾，四面受敵。聲勢力竭，繼續青筋暴現，不平則鳴，只因心係香港。身體力行，隔空發功，鬱敏踩場，現在同你剖析政治。系好啦，又到鬱敏踩場啦，唉，我有少驚，哇，真係有少。我哋嗰個而家睇呢個，即係如果你開咗個平板電腦或者電腦嚟睇咧，咁就即係同我哋而家呢個現場睇個 mon 咧，就會有少少即係所謂delay 嘅。咁你望嗰度咧，就唔好望呢個 mon 啦，即係咁。係不過最緊要 delay no more，delay no more， 唔好再 delay。但等於冇 delay 嘅，因為佢哋睇視像直播就係睇到嗰個 delay 嘅版本噶嘛。係好啦，今日啦，首先講下。呢个拉布先啦，因为咧就大家睇到啦，苹果嘅社论就又出咗啦，好快啊吓。咁啊，全民退休保障啦。但系咧就新闻佢唔系报好多，即系你睇其实唔系揾到好多有关拉布新闻。但系咧，揾放大镜揾唔到我。系啊系啊，但系咧一段大大段嘅社论，咁又系卢峰写嘅。喐呢个全民退休保障，啊、充分凸显呢个一传媒个右派本性。都唔止嘅，因为我觉得咧好多嘢咧，即系呢位卢峰咧先生咧都有少少失忆嘅。即係想舊年嚇拉布嘅時候就泛民拉布啦，咁我哋次次都講啊，唔好意思，但係咁今次咧就修正啦，今次咧就係社民連加人民力量拉布，就唔係泛民拉布，唔係泛民拉布啦，佢著數就泛民拉布，唉就係咁樣，佢哋真係冇得頂噶，即係總之即係大小通吃，係總之一定係啱，嗱一定係啱曬嘅，咁但係另外一樣嘢，我覺得咧即係如果啲讀者有少少記憶咧，其實都覺得幾怪，因為咧大家記憶當年咧蘋果做一條頭條咧。就全城喊打曾俊华，系咁点解会当时会做一条咁嘅头条咧？就是、因为咧，曾俊华当其实就唔肯派钱啊嘛，系咁结果就派咗啦，系咁但系呢位卢峰先生写咧就系、是。派六千蚊嘅效果咧，就人人都话唔好、啊，哇！呢、這个又系一绝，又一绝，因为点解咧？就唔话佢写错定啱问题，而系此一时又彼一时。即系嗰阵时讲嗰套啊，即系全城喊打曾俊华啊，要佢回水。咁我哋而家就话派钱就，佢、啊、最近都早轮都写过一两篇呢啲咁嘅评论咧，就喺嗰、那个即系苹果嗰个论坛度，你知咧，佢喺文章下边一定有好多用 Facebook 嘅名义，系即系好似讨论区咁样啦，闹到个派度，系咪？闹到个派度，闹嗰啲我唔睇啦，闹我咁诶，咁 我觉得就冇所谓啦。你既然咁，即系而家有个网咧，咁就百花齐放啦，起码好多人可以发表意见。咁佢嘅意见或者佢对我哋有个成见有偏见呢，已经系众所周知嘅。你睇开苹果佢就知道啦。咁李仪嗰啲就比较肯定我哋嗰啲所谓进步民主派，同埋嗰个本土优先嘅呢个概念。最近佢都写咗篇啦，系咪好详细讲呢个香港嗰个人嘅抗共，即系香港人抗共嗰个发展，由嗰个大中华即系或者民主统一派变成而家本土。啊，優先即係佢個過程係嘛？咁佢都寫得好清楚㗎，係嘛？咁亦都因為最近呢一兩年，所以引發嗰啲所謂自由行引發嘅奶粉啊、雙飛啊，係咪？即係甚至好多呢啲咁嘅嘢，即係令到香港人即係嗰個本土意識係越嚟越強嘅。呢、這個係冇辦法嘅。呢、這個天要下雨，涼要嫁人，任何一笪地方在地嘅人維護在地嘅人嗰個權益，呢、這個係天公地道嘅。等於你將佢放翻喺中國大陸，你湖南人會唔會維護湖南人嘅權益咧？佢先去維護湖北人嘅權益，全國嘅權益先嚟維護湖南人嘅權益咩？係咪？呢個就係即係任何嘅呢種本土色彩，係咪？呢、這個都係好清楚意見嘅問題，就係、是、你點樣去即係、去整合係嘛？即係、就是、所謂作為呢個中央政府係咪？咁你中國歷朝以來有統一嘅時候，你都係搞中央集權㗎啦，係咪先？但是当年孙中山提到除了中央即是他要提中央和地方军权即是孙中山的讲法就是中央与地方军权然后个基础就是地方自治
咁佢就睇得到喂，你即係二千幾年中國歷史就係咁樣嘛？你地大物博，人口眾多，係嘛？每一笪地方都有佢自己嗰、那個即係特色、風俗習慣、文化特色，係嘛？甚至種族都唔同嘅，因為你譬如你我哋最近去韓國，韓國佢係一個單一民族嘅國家，係咪一種語言單一民族，冇第二啲人種嘅？但係你喺中國。喂，除咗漢、滿、蒙、回、藏，以前講嘅所謂五族共和，仲有啲少數民族咧，係咪廣西嘅藏族啊？周圍有好多啲少數民族，甚至乎譬如你即係喺而家東北地區嗰啲所謂朝鮮族咁啊，講嘅話同韓國嗰啲一樣嘅啫嘛，又係嗰啲人嚟嘅。咁、所以佢係一個多民族嘅國家，所以當年孫中山提到嗰個民族主義就係、是、對外咧係要同其他各民族一律平等，對內咧就裏、是、邊自己。在这个中华民族的、就是、范围底下的各民族一律平等嘛，同埋要制约扶倾嘛，要即係强势嘅民族要辅助嗰啲弱势嘅民族咁样㗎嘛，係咪先？所以当年即係中华民国政府对西藏对新疆嘅问题同今天中国共产党呢个政府对西藏新疆个做法完全唔一样嘅，係咪？所以你就可以睇得到，所以香港个本土意识即係佢日渐高涨，佢係有一个即係客观嘅因素喺度，同埋有啲主观嘅条件。因为你既然讲係一国两制，讲人治讲高度自治，香港人就希望真係香港可以有一个即係同内地啊即係嗰啲省市係一个不同嘅地方嘛。而事实上过去嗰几十年或者百几年来香港发展同内地嗰个关系大家亦都显而易见㗎嘛。佢係零零舍舍自外于中国㗎嘛，你明唔明？但係自外于中国之中呢，佢有好多嘢佢又系对中国各种嘅所谓历史事件或者个运动佢又产生个影响㗎嘛，係咪？所以呢样嘢即係大家要去仔细啲諗下，唔好动接啦，即係用一啲即係扣帽子嘅方式去睇呢一種咁嘅即係所謂而家香港個本土意識，係咪？佢唔單單係有一班年青人舉支龍獅旗咁簡單，係咪？即係香港人要求香即係自治嘅呢種呼聲咧，係日漸高漲嘅。特別係見到即係大陸係咪嗰個即係政治嘅不堪，係咪？香港人希望獨善其身嘅，老實講係咪？咁所以你睇翻呢啲咁嘅問題，譬如包括呢個限奶令，人民力量嘅立场好清晰嘅，我哋系支持限奶嘅，支持限奶就系本土优先，港妈第一，系咪？所以琴日即系阿陈志全即系呢个要求，即系主席啊点人啊 column 啊，咁结果唔够人留会，咁相差会议结束嘅时间只系一两分钟，咁你可以当佢玩嘢啦，系咪？咁但係个客观嘅效果就造成嗰个限奶令呢冇辦法喺指定嘅时间里面喺议会里面辩论，係咪？啲修订案全部都要摆埋一边，政府嗰个所谓提出嗰个方嗰个所谓亦都冇辦法通过，於是原先嗰、那个即係先執行后立法嗰个限奶令呢就继续有效，到政府再提出即係相关嘅法例，然后又有人提出修订案摆个议会里面再辩论再通过先至作实，係咪？咁於是就有啲泛民主派就话呢，包括何秀兰就话我哋比保皇党更保皇党，咁我就真係觉得好奇怪，我哋嘅立场可以睇下我篇文摆喺上网啦，嗰篇文係我准备要发表嘅，係咪？如果唔留会咁我就会发表㗎啦，今日已经会发表㗎啦，係咪？喺个立法会嗰个辩论里面我就会即係发表呢、這、一个即係我哋对限奶令嗰个立场。咁而家我摆咗上网大家睇清楚，我哋从头到尾就係支持本土优先，港妈第一， ok， 维护港妈嘅权益第一优先，讲完係咪？咁但係就俾人话我哋令到个限奶令呢即係无限期生效，於是我哋就保皇党，我真係觉得非常之好笑。保皇党就准备打一场漫长嘅赖布战，然后呢所谓民主派呢就同保皇党夹埋，而家要商讨轮奸制，一个礼拜开五日会甚至开通宵，然后佢哋有六十几个人，除咗个主席佢有六十四个人佢可以轮奸，咁我哋四个呢就是、人肉战车，係咪？
拉布拉到瓜老襯為止，所以我喺預告今次係一個悲劇嚟嘅。睇下我先入醫院咧，定係陳大舊入醫院咧，定係呢個長毛先入醫院嘅啫。我話俾你聽啦。如果去到一個咁嘅地步咧，個禮拜要開五日，個都年過五十啦。係啊，唔係，所以琴日長毛咪捉住阿萬必講後生仔，靠你啦咁，我都五十七啦咁，即係幾大鑊？個都差唔多，三個都六十咯。喂啊，咁咪就係咯，我啊六廿二添啦，係咪？即係咁嘅情況底下，講句難聽啲，佢哋而家做緊嘅嘢嚴重傷害他人身體。咁但系我哋边有得行翻转头啫，系咪？咁琴日嗰个流会咧，就理论上就关于个恢复二读嗰度，仲有好多人未发言嘅，即系拨款条例嗰度，咁就应该下个礼拜三续会。咁今日秘书处打俾我就话，主席咧就话要听下大家意见，希望礼拜一就开会啦。我话梗系 no 啦，大佬，礼拜一我又要开账目委员会九啊几个会要开，系咪？跟住佢哋就打算一个礼拜开五日喎。咁都得啊，大佬。咁即係话呢，陈志全琴日嗰个流会呢就冇数嘅。你明唔明啊？即係唯一就係令到个限奶令，即係唔使辩论就无限期继续有效嘅啫。咁你话想缩短啊，留返下个礼拜再傾，然后我哋嗰个拉布再停一个礼拜，你唔使质疑。佢而家係諗住下个礼拜一就开始㗎啦。係咪？所以讲句难听啲，有少少捉虫添。是咪？原本就下个礼拜三，即今日开完，下个礼拜三就另一个会期，系咪？跟住就系讲嗰个即系官员答辩，跟住就到我哋拉布啦，咁样噶嘛，系咪？咁而家可能礼拜一就要做呢样嘢啊，咁但系都冇所谓啦，对我哋嚟讲一日半日，系咪？反正佢都要搞一个礼拜开五日会，每日开十几个钟，甚至乎到后尾咧睇个情况唔对路，我哋仲未瓜嘅话咧，佢就廿四小时开会，系咪？咁我希望香港人呢可以擘大隻眼睇清楚。嗱，呢个系一个分水岭嚟嘅。即系由于个政改，即系泛民已经出现一个大分裂。系咪？咁而家呢22个议员好明確咁样同我哋四个人划清界线。呢个系第二阶段嘅大分裂。系咪？虽然喺个真普选联，我哋都仲有人去参加，但呢个系第二阶段嘅大分裂。而呢个大分裂系因为，即系佢哋嗰个立论系同保皇党同政府系一模一样嘅，认为呢个拉布系冇必要，而且呢个拉布咧系会令到即系呢个拨款条例冇办法通过，跟住就冇钱使，跟住令到啲老人家就攞唔到生果金、长者生活津贴，呢个仲系工党何秀兰讲嘅。咁工党嘅立场好奇怪，佢话佢哋会投反对票就呢个拨款条例草案。咁如果你投反对票，你即系唔想俾佢过啦，唔想俾佢过，又一样系冇钱嘅啫。如果过到，咁即系意思就话、是，冚家产你班扑街投票就系为咗反对而赞成嘅，投反对票，但系一定要嗰个财政预算案过嘅基础底下投反对票，一直以来都系咁。系咪？你而家个拉布就已经系揭穿晒你嗰班冚家产嘅面目啦，包括你李卓人咩工联咩职工盟啊，点样为工人啊？你系咪？你话呢个预算案系唔啱数嘅，我投反对票。咁但系你又反对拉布，反对拉布嘅理由咧就是个预算案过唔到。咩人嚟嘅？我真唔识解，我都唔系好想闹佢哋噶啦，已经系嘛？仲有而家建制派同民主派要夹埋商讨轮奸嚟对付我哋四条友，所以希望各位听我节目嘅朋友系嘛，擘开只眼睇清楚呢一班系咩人。香港基本上如果唔系自己人民站出嚟，香港系冇得救嘅。我话俾你听，呢班人搵食嘅啫，讲句难听啲，而家证明咗啦。喂，你话我哋为咩要打呢场拉布呢？出风头，好似啊蒋元秋闹啊梁国雄，为咗出镜见报百几次帮佢数过啊 ,Wise News 数係咪？咁我唔需要啦，屌香港冇人唔识我係咪？我同阿长毛
永远都系认知度最高嘅大议员嘅议员，就十大我哋永远系排喺即系如果论认知度，唔系错啦，认知度咧，我哋系排第一、第二嘅。系 OK， 诶呢个支持度咧，我哋就排喺榜尾嘅。OK， 系我同佢两个唯一嘅立法会议员系长年喺十大嘅，我使咩去出风头啊？使咩要去曝光啊？唔需要啦嘛，系咪？所以个情况好清楚嘅。嗱，长毛嗰个诉求就系全民退休保障，只要政府俾个时间表、路线图，咁佢就收货嘅。我哋就要求派10,000，你回家8,000我都杀噶啦。你明唔明？因为上次派过6,000，但系你政府从来冇考虑要同我哋倾噶嘛，系咪？所以呢个拉布就拉硬噶啦，边有得拣啫？最初我都有啲保留，咁但係既然长毛启动咗，我哋无论在情在理，我哋都要参加，係咪？咁你话哦，人力三子又唔提修订案，长毛提嗰300多条，我哋又唔出声，大佬啊，咁我哋都可以收档啦，係咪啊？係咪？你人力立法会三个立法会议员可以收工啦，系咪啊？系咪？成个人力嗰、那个动员嘅力量，同埋人力喺个社会上边俾人哋嗰、那个即系观感，甚至乎过去喂喺呢个立法会选举攞到咁多票，都系因为上一届拉布嘛，大佬系咪？呢、這个做唔清楚？我做人。你要报恩噶嘛，大佬，你识得感恩噶嘛，系咪？你为香港市民用一个拉布嘅手段去制衡个政府，发生咗若干嘅效力。今时今日有另外嘅啲盟友要拉布，跟住你袖手旁观。你今时今日可以三个立法会议员攞成180,000票，系因为拉布嘛，大佬？好清楚噶嘛，呢个系。成个人力嘅核心喺边度啊？就喺立法会，喺立法会呢个议事堂上噶嘛？呢、这个仲唔够清楚？系咪？咁你点可以唔帮拖咧？点可以唔参与咧？系嘛？即系你搞政治嘅人，连一啲基本嘅，即系所谓道德嘅操守，或者基本嘅所谓理性嘅认知嘅能力都冇嘅话。咁呢啲政治真係好下落嘅政治嚟㗎咋，大佬係咪衰过黑社会喎，真係係咪党同伐异係咪喊打喊杀划清界线係咪划清界线不得已仲要抹黑别人以企图还自己清白话我哋係保皇党包括呢个咪即係何秀兰啊莫乃光嗰啲都发晒癫喂，咁都噏得出？保皇党得过你而家同保皇党一齐反对我哋拉布，不但止反对我哋拉布，仲要结合成一个反拉布联盟。琴日我先至睇住呢个梁君彦同阿汤家骅喺个5楼咖啡角度自浸，点解啊？因为梁君彦系立法会嘅内委会主席，汤家骅副主席。大主席、大会主席是曾玉成，他们要三个人轮班。咁即系话，跟住可能出现嘅情况就系阿长毛预计嘅，就系、是、你喺拉布嘅时候，你发言唔对题，跟住佢喐你，你驳佢嘴，赶你出去，玩完。大主席唔承担呢个责任，咪揾汤家骅、梁君彦做咯。佢识与唔识之间，赶咗你出就收唔翻噶啦嘛。嗱、这、呢个咧，我哋都提防嘅 ，OK。当然喺电视机众目睽睽底下，即系我哋而家采取嘅方法，我哋就做鹌鹑嘅。佢一闹我，诶、哎，主席英明，唔好意思，我又翻翻本题，我就会咁嘅，我唔会同佢驳嘴嘅，我唔会俾任何嘅机会，任何嘅口实，系嘛？佢一定会咁噶嘛？梁国雄议员，我已经同你讲咗，你系离题。我讲咗3次，你都仲仍然系离题。我认为你已经违反议事规则，请你立即离开会议厅。嗱，如果你四个拉布嘅人，
沉得住气，唔好同佢驳嘴，系咪啊？佢真系冇位入，你一同佢驳嘴，因为个主席系无限大，包括汤家华做代主席，佢都系等于主席，咁你死得噶，系咪？咁当然，如果你死喺汤家华嘅手，就轰轰烈烈，就唔好死喺梁君彦、曾玉成嘅手。曾玉成咧，佢老奸巨猾，佢唔会佢自己操刀嘅，非到必要时佢维护翻个主席嗰个乜嘢。咁啊，等你嗰两条友去操刀，系咪啊？嗱，呢个咧就真系我哋预先都会有一个咁嘅 alert 嘅 ，OK 啊。所以成件事你睇到系难嘅。今次同上一次唔同，上一次因为个会期就嚟完啊嘛，系咪？你捱得住，同埋佢跟住排队咁多法案同埋决议案，咁所以个大会里面我哋一定拉到㗎嘛。咁但係喺财委会都一样㗎嘛，因为你有好多拨款係咪，咁我一拦住你咪係咁先囉，係咪？咁所以今次就唔同。今次仲有呢，我哋而家总共751条呢，我估计呢可以批准俾我哋嘅大概得400条。或者是合并辩论有啲。即係同一个总目有百几条嘅。我哋有啲同一个总目七八十条㗎嘛。係咪？咁佢就要你合并辩论，但係唔可以合并投票。都係要逐条攞嚟投，咁但係嗰个投票分零钟嘅，係咪？就可以合并辩论。咁於是喺合并辩论里面你就要重复发言。就即係考你四条友嘅功夫，係咪？咁所以今次呢估计係艰难嘅。所以我特别提醒长毛，因为上次佢係帮庄㗎嘛。佢可以行开行埋嘛，今次佢自己提几百条呢，佢真係要打醒十二个精神。哦，睇长毛今次。係呀、啊。佢、哦、因为佢三百几条嘛。即係佢唔喺度就搞唔成。冇㗎啦。喂。哇，我顶唔顶得住呀、啊。係咪咁你四个都系㗎，睇边个入医院先咋嘛。第一个礼拜挨得到，第二个礼拜开始就禮嘢㗎啦，佢哋就要开足咁多日会㗎。佢有咩所谓啫，嗱、你个合法人数三十五人嘛。佢轮班囉。任何时间都 shift 到嘛。是吗？咁而家泛民加入轮班嘛，话咁你三条友死梗㗎，四条友死梗㗎。所以呢场仗系难打嘅。咁但系我哋都要继续撑落去啦，支撑落去啦，系咪？就我嘅情况，我唔知佢哋三个点啦，我就比较严重，因为我最近呢有高血压啦，咁青光眼啦，咁呢个长时期嘅嗰个所谓拉布呢，即係对我究竟有啲咩影响呢，就真係因为你想去医生嗰度复诊 check 都冇得 check 㗎嘛，你困住喺个议会入面㗎嘛，係咪？所以係大镬㗎，咁但冇计呀，冇第二个办法计㗎，係咪？即係你而家睇到佢跟住就会开动啲机器喐我哋㗎啦嘛，文汇大公已经是啦，跟住就轮到苹果、明报，系嘛？你睇下而家苹果好似喺度帮佢哋泛民主派唔拉布喺度兜噶嘛，系嘛？引述刘伟兴讲唔想俾人抹黑啊，咁样，即系拉布就系黑嘅，即系嗰个逻辑。最好是有啲民主派啊，唔系唔拉布，系嘛？睇下咩事，廿三条嚟政改拉拉条毛啊！你廿三条嚟。去年示范俾你睇啦，一套法一条法例提千几条修订案剪你布，系咪啊？财政预算案系最有机会拉冧佢，因为逐条讲，廿三条系冇得拉。我而家话俾你听，你真系嘥 gas， 系咪？你要提几多修订案都冇用，系冇得拉，政改更加冇得拉，系咪？政改使咩拉布啫？好荒谬嘅呢个讲法，政改你否决咁咪得啦，咁咪拉布。你有三分之一噶嘛？系咪好白痴啊？包括你范国威，廿三条嚟我就拉，政改我就拉，廿三条拉条毛啊！政改使乜拉啊？政改你可以否决佢嘛？廿三条就人哋过半数就可以通过，咁你咧就可以拉布嚟拖慢佢。政改咧要三分之二多数通过。喂 ,2010 年冇民主党投共，咁家产佢过唔到，边有三分之二啫。今次你27个议员係咪加埋我哋 ,23 个泛民加4个激进派
否决佢咪得咯？忘记咗呢个关键少数呢一个，使乜拉布啊？成日喺度混淆视听，所以我觉得咧，范国威佢绝对有条件、有潜力做呢个泛民，即系呢个泛黑会嘅召集人嘅，系咪？因为佢够滑头啊嘛，系咪？即系搞政治，啱啱入嚟立法会，唔好先学滑头，唔好先学走正面。OK， 冇叫你归边，你可以企佢哋嗰边。系嘛？你可以唔收翻啲修订案，系嘛？又等于唔支持拉布，系嘛？你要讲清楚，就唔好讲嗰啲拉布嘅，系要去到23条政改先做，唔好人讲你又讲。而家话俾你听，范国威阿咖喱饭23条系冇得拉，剪你。OK， 政改唔使拉，否决佢搞掂。即系有时你见到呢啲咧，即系觉得好可悲嘅。我就唔知道我仲系靠啲咩力量咧，可以继续撑落去嘅，系嘛？即系经过上次个风波之后，我哋都心灰意冷啦。见到有啲所谓同志咁家产，即系嗰种态度，系嘛？不辨是非。但系我哋唔系因为呢啲人咯，我哋继续做落去唔系因为呢啲人咯，系咪？呢啲人系冇咩作为噶啦，跟住都因为一个人。你从政不辨是非的话，你仲会有咩作为啊？老实讲，即系话民主党佢话晒都系即系吃六四老本。香港呢个民主即系话稍为起步嘅时候，佢占准先机系嘛？佢老本食到而家都已经殆尽啦，系咪？又冇增值，所以你睇佢分区地区直选得四席啫，大佬。公民党多佢一席嘅，系咪？喺地区直选，佢已经唔系民主派第一大党。呢个民主派第一大党地位已经被公民党取而代之，系咪？佢都仲有个先机，食老本食到而家。而家你啲初生之族未学行先学走，系咪？你系冇运行噶啦，好学唔学？学埋走精面，好学唔学？学埋不辨是非，好学唔学？学埋将嗰啲即系所谓朋党斗争当系大是大非，你都可以收工啦！真系啱唔啱啊？系咪？所以我真系我啊专心搞普罗，搞卖 radio， 我都费事睬你啲人，啲睬你都生芒果，又系嗰句系咪？立法会人民力量有三个议员，加埋社民连呢四个。而家系唯一嘅所谓进步民主派，系咪？加埋有27万票，唔系讲笑，系咪？群众嘅眼睛系雪亮的。任何一个政党或者政治组织，你不是依靠人民，你系依靠，即系你嗰个立法会个议员嘅地位，或者你系依靠，即系吓。乡愿犬儒嘅人啊，继续喺度支持你啊，咁你到最后你都系自掘坟墓喎。至于嗰啲啱啱蒲出头嗰啲后生仔，我喺度奉劝你一句，真系嘅，第一先要识分辨是非先。如果连是非分辨判断嘅能力都冇，翻屋企瞓觉 ，OK？ 能力已经冇。识见又冇，气量又冇，分辨是非能力嘅冇，咁系咪要翻屋企瞓觉啊？搞咩啫？唔轮到你噶啦，系咪？所以我自己真系，我都唔知点解我可以继续撑落去嘅，无啦啦整场拉布又有我份，真系，我已经系始作俑者嚟嘅啦，搞到轰轰烈烈嘅啦，一镬已经够啦，系咪？一镬我就已经够噶啦，可以收工啦，扬名立万，树碑立传噶啦，系咪？呢镬搞到你咁吃唔加餐，入院收场啊，衰收尾添啦，系咪？但系都冇得倾，都系要搞，系咪？你冇个行出嚟，你话你要财政预算案打拉布，我哋系冇得袖手旁观。你泛民主派收翻你啲修订，我火都嚟埋，我就入18条修订，你出我入 ，OK？
你中出我入，真系系咪先？系嘛？中出你都识啊！大佬，我哋识好多嘢噶，真系。我以为你唔识添啫。我哋识好多嘢，不过我哋扮懵啫。我哋都知道好多嘢，我哋都扮懵。你见我呢轮，我真系鹌鹑一样啦，任人闹，任人搞。有啲人又叫我食屎，系嘛？喺个执委会度大大声叫我食屎，我又忍，系嘛？我有乜所谓啫？活到呢把年纪，已经万箭穿心噶啦，系咪？即系有时对于啲人性嘅恶劣，系嘛？即系我哋睇咗咁多年都睇惯晒噶啦，冇乜所谓嘅，基本上系即系做自己应该做嘅嘢，咁就得噶啦。好，翻嚟再讲拉布。黄毓民议员，主席，嗱，我关注到即系呢一个议项咧，我哋只有政府提供嘅文件，咁就冇立法会秘书处。譬如話佢有啲資料研究，然後幫我哋獨立預備一啲文件嘅，咁因為過去都有啲相關議題咧，秘書處都應該會幫我哋準備一啲背景資料嘅，呢個係第一點啦。嗱，原則上我就唔反對呢個建議嘅，即係喺涉及呢個選舉之中出現所謂具關鍵性不妥當之處而需要押後選舉嘅情況底下咧，就將呢個恢復進行選舉嘅時間由兩日。押後為呢、這個即係個押後期改為14日啊，咁就希望可以同其他需要押後選舉嘅情況嘅做法一致啦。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是、我覺得應該要澄清下話，即係呢個建議係14日係講緊嘅係14日內啊，係嘛？係咪？即係呢個要講清楚啦，係咪14日內先？係咪？即係話考慮到當局喺文件上邊即係提到，即係喺第七至第十一段嗰度講到嗰啲困難咧，即係14日內嗰個意義就不大嘅，係咪啊？因為如果你要遷就一般選舉，咁都係喺禮拜日舉行嘅做法咧，咁你就應該決定有關選舉係咪劃一押後14日，係咪啦？至於第七至十一段提到嗰啲困難，包括安排投票點、票場地、安排選舉工作人員、處理後勤安排等等，咁我有個睇法咧，就係話嗱，你喺第四五段嗰段文件提到嗰個海外嘅經驗咧。咁但係所有嘅例子都同你呢個建議無關嘅，係咪？譬如有關疫症爆發啊、天災啊咁啊，都唔係屬於關於該項選舉投票或短票有關而具關鍵性的不妥當之處的事故，係咪？呢、這個唔等同呢樣嘢嚟噶嘛，係咪？所以如果你話要參考海外即係個經驗咧。即係你就要注意到一樣嘢，無論你個選區大小、選民人數同埋選舉規模等等，第二啲司法管轄區同香港都完全唔一樣嘅，基本上有好大嘅分別嘅，所以就冇必要去援引呢啲海外嘅例子啊！即係呢個係我嘅意見啊！咁就係咪14日內先？而家係講明係係啊 ，OK 咁得啦，冇嘢。不過你第一個問題我想請秘書處解釋一下點解秘書處冇資料文件提供俾我哋？係主席，其實我哋有翻查過，即係我哋請資料研究組嘅同事有翻查過咧，咁就 check 過過往咧，如果係因為呢個具關鍵性不妥當之處嘅事故而押後嘅區議會、立法會同埋村代表選舉咧，因為咁嘅緣故而押後選舉咧，就過往係冇咁嘅記錄嘅嚇，咁所以我哋 check 咗之後，我哋就冇提交到一啲資料喺呢方面。咁好，下一位黄毓民议员。嗱，我即系想问一个问题，好简单嘅啫。嗱，我哋要理解，亦都认同，即系话你喺文件里边第七至十一段里边提到嗰个困难。但嗱，呢啲咁嘅困难咧，相对嚟讲对嗰个投票啊选举嗰个有比较大啲嘅影响，对点票嘅影响系相对轻微嘅，啱唔啱？咁嗱，即系虽然要出现押后选举。投票或者點票的機會其實都不大嘅，但既然你要未雨綢繆，咁你就有必要解釋一下咧，就係話如果我哋接納咗你嘅建議，或者你又即係要將佢改成咁，要真係去執行嘅話，咁係咪你七至十一段提到嘅困難就全部係迎刃而解咧？請問，李主任，係多謝主席。在七至十一段咧，就係解釋到，就如果我哋喺兩天之內要舉行呢個押後嘅選舉嘅話咧，係存在一定嘅困難喺度。咁我可以講第七段先，就是、七段係講係有關場地。如果真係容許我哋喺14天之內去
押後舉辦呢個押後咗選舉嘅話咧，起碼我哋有兩個星期天去做一個即係多啲彈性去作出有關安排。咁喺場地嗰度嗰個安排上邊咧，一定會有個彈性喺度，因為原本而家譬如我哋好多學校都可以喺星期天都可以俾我哋借出嚟做投票站或者點票站噶嘛。咁即係話，如果真係我哋有呢個彈性嘅話咧，我哋有信心係可以租用翻咁多原本我哋定立譬如500多个場地咧，作為呢個投票站同埋點票站之用嘅。咁至於係工作人員安排咧，咁呢個都唔多唔少都一定有個未知之數，因為其實咧我哋喺招募，我哋譬如以往立法會選舉裏面有20000多个工作人員，咁我哋招募個期間裏面咧，我哋都會叫佢話俾我哋聽，如果真係要押後選舉，譬如押後去到星期二或者星期天，佢哋嗰個係可唔可以係幫我哋做呢個選舉工作咧？咁我哋都有個預算嘅。咁當然啦，有啲同事咧會係只係可以喺第一個星期啲幫手，如果星期天咧，佢未必可能會翻到工。咁人數上咧係會有少少嘅出入嘅。咁但係大致上咧，如果你話喺投票方面咧，我哋有信心都可以有足夠嘅工作人員可以招募到翻嚟。咁至於第三咧，其實就係一個喺應變上嗰、那個策劃嘅考慮。因為其實如果你話出現一啲具關鍵性即係不穩即係不妥當嘅事故嘅話咧，其實我哋唔知咩叫依類事故以前未出現過，我哋都唔知係。呢、这個事故的性質是什麼？但如果是兩天之內，其實有很大情況出現，就是兩天之內基本上解決不到這些具關鍵性 不妥當的事故。所以現在這個修例安排希望在這方面就減低這方面的風險，因為如果真的說法例規定了兩天之內舉辦，而是個事故在兩天之內都解決不到的話，基本上會出現一個很大的操作的問題出現。普罗政治，民声起义 ，My Radio 2013。再同你剖析政治，翻嚟第二节啦。嗱，因为头先你讲到拉布嗰、那个即系发展啊，咁而家距离真正拉布嘅日子有几长咧？嗱，而家咧就系、是、本嚟就下个礼拜三啦，开大会，咁就呢、這个。官员咧答辩，跟住就到我哋就修订案发言，即系个拉布正式开始啦。咁应该礼拜三嘅，咁因为琴日啊万必点人数流会啊嘛，就吞迟咗，咁就吞迟咗，吞迟咗就应该嗰啲仲有未发言嘅，即系就呢个恢复二读未发言嗰啲，我谂仲有十几位我都未讲，咁我呢个继续发言啦。咁但系我但系有几个粒钟之后就完噶啦。咁跟住就到嗰、那個即係所謂全體委員會即係審議階段㗎喇。咁嗰個就我哋佢哋官員答辯嗰度都係半個鐘頭一個鐘頭嘅啫，完咗之後就到我哋即係提修訂案即係拉布開始囉。咁即係阻都咗一兩日到啦，係咪冇阻到喎。咁都係下禮拜三咁佢而家话上礼拜一就举行嘛。哦，其实就即系我即系礼拜三就想坚持喺礼拜三就即系开始。咁、但系佢而家话秘书处今日打嚟话好多议员话礼拜一就开始啦，咁佢就想即系、令我拉布嘅时间掹长咗，等我哋唞唔到气啊嘛，系咪？咁跟住就提一个礼拜开足5日，开7日都有，礼拜六礼拜都要开会。咁但系咧就自由党就第一个话反对，系嘛？礼拜要跑马，仲有啲有钱佬有啲就话彩。你都有味，咁所以即系咁民主党就唔知啦啊，咁我哋唔理啦，我哋煮到嚟就食啦。不过就正如我头先所讲，就一个漫长嘅
开会时间呢个就走唔到噶啦。嗱，点解我会问你咧？嗱，因为咧今次拉布咧就好唔同上一次啦。咁咧就上一次拉布，大家都记得咧喺呢个政府总部门外咧大批群众声援啦。咁唔好讲今次声唔声援啦，今次起码有一队人一定会出现嘅。爱港力系啦，就即系大空群而出。上次都有啊，上次金毛仔收咗钱嚟反对拉布啊。咁嗰次系昙花言啫，收完钱就走啦嗰啲，即系吓，即系今次唔同啊嘛。今次我估计佢哋都揾个地方扎营噶。都冇乜所谓啦。咁我哋行出门口咪叫啲保安同我哋出去咯，唔系用乜嘢俾人揼啊真系。嗱，即系阿郁敏头先讲嘅第一次讲得好啱嘅。似一時比一時，今次拉布嘅形勢咧就完全唔到同上一次，所以咧大家就唔好期望。首先第一樣嘢，唔好因為上一次泛民即使冇加入講嘢，到後屘後期都有人幫下拖鄭家富啊，係李卓仁都講過兩次啊，何秀蘭都講咗兩次啊嘛，係咪？咁就當係泛民拉布啦，因為其實佢哋三個加埋都講唔到兩個鐘頭，係嘛？咁啊當係泛民拉布啦，有份係嘛？咁但係今次咧，即係上一次仲有一樣，就係佢哋 walk out 啊嘛，即係個議會裏邊，就係得個。即系啊，咁你就系即系你保皇党嗰啲一唔够人有 quorum 啊，一少几个人就 quorum 咁、啊、但系今次呢个情况咧就系、是、如果泛民加入咧，佢保应该理论上佢个原则就系嗰个方向就系保持唔好有流会，一定系啦，就做到呢样嘢。咁你由头到尾啲咁好味咧，就第一样嘢好考呢个议员，即系拉布议员嘅体能，嗯，系嘛？另外就以前咧，哇，出到去大把群众喺度。即系声援，咁个士气都唔同系嘛？一出嚟见到全部人，而家有大把群众喺喐鸠你，跟住泛民可能有动员佢啲群众啦，系嘛？咁我哋系人丁单薄噶啦，系咪？系嘛？即系加上我哋已经俾人斩咗半臂啦，系嘛？咁你都好难搞噶啦。即系除咗黄毓民嘅忠实支持者，系嘛？可能有几十个可以即系啊，总之就对毓民不离不弃嗰啲会出现之外，其他嗰啲我哋都俾人剁咗一半啦，系咪先？系嘛？咁所以系恶劣嘅，系啊系啊，恶劣嘅。咁所以即系大家喺期即系嗰个期望方面咧，就应该系清醒，唔好。预期话即系好似上一次咁轰烈，或者到头嚟咧就得到即系市民嘅部分认同。今次就话俾听一定唔会。咁只可以期望一样嘢就系咧，成个拉布系凸显咗反对拉布嘅人佢背后嗰个政治嘅理念，或者即系政治嗰、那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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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内涵同埋嗰个立场系咩嘢，咁就已经足够啦。即系你凸显咗呢样嘢，其实就即系完成，即系达到拉布其中一个最重要的目的。你话拉布成唔成功咧？我咁样讲，基本上就相当之机会相当之低。分钟悲剧收场。嗯。咁但系唔紧要嘅呢个，我觉得，即系嗰条气仲喺度得噶啦，系咪？嗯、最紧要呢件事做得啱唔啱啫嘛。嗯。系嘛。嗯。咁呢件事有个好处你就好清晰嘅，大家睇到啊。如果香港嘅选民、香港嘅人民唔系通过最近呢啲事件，包括占中嘅争议同埋呢个拉布，即系个争议，去睇清楚，即系咩叫做政客，咩叫做仕途主义者，咩叫政棍，你分唔到出嚟咧，咁啊真系冇得搞嘅，系嘛？你就呢世注定都系即系任由人哋去宰割。嗯，啊，民主派靠唔住，建制派靠唔住，系咪？全部都靠唔住嘅。当呢个激进派变咗温和民主派，一样系靠唔住嘅，系一样嘅。所以政党系靠唔住嘅，呢个系我讲过好多年噶啦，系咪？因为政党有好多计算噶嘛，系咪？特别系香港呢种畸形嘅政治，政党佢冇得执政咧，就更畸形嘅。一冇得执政，咁佢为咩咧？咁就系食饭嘅啫嘛。个身份地位尊贵的意义嘅啫嘛，冇得执政噶嘛，做反对党又做唔到噶嘛，唔敢反对啊嘛，即系好荒谬嘅一样嘢就系、是，我会对财政预算案工党投反对票，咁但系你打拉布搞到政府冇钱，令到啲老人家攞唔到生果金就唔得，咁乜嘢逻辑啊？呢个系，当你工党投反对票、民主党投反对票、公民党投反对票，又有啲建制派投反对票，就过唔到噶啦财政预算案，嗯，就要再攞过嚟噶啦，再攞一次都过唔到，就要解散立法会噶啦。有个宪制上面嘅即系写得好清楚噶嘛？点解基本法会咁样写？佢就预咗会有咁嘅情况出现，就系预咗财政预算案唔系担保笃定一定系通过嘅。立法会唔系橡皮图章，
是不是至少你基本法写的时候是这样的嘛，是不是什么人来的这班是什么工党啊，什么民主党啊，什么公民党啊，就算现在那些不是支持人力和社民连那些人都兴啦，你现在看到。有些很够憎我们那些人现在都发他为啦，看不看到啊，是不是，为什么要收回修订啊，包括你民主党内部的欧陆欧罗轩都写篇文在明报，是不是，即是举个很简单的例，涂谨申每一年都提那个修订案，就是删这个警察的线人费，因为你交代不到条数给我。年年都做的，今年没得做。要收返，你涂谨申夠膽唔收㗎喇，唔收你真係支持拉布，幾恩大鑊啊，你話真係，係咪先，咩人嚟㗎呢班，係咪，如果你香港人仲未醒嘅，喂真係我話講下次選舉根本唔好投票㗎喇，你連我哋都唔好投，咁簡單搞革命㗎喇，話俾你聽係咪呀，好簡單咋嘛，我而家唔係鬧佢哋，就叫你投俾我，唔好投，唔好投俾佢哋，你連我哋都唔好投啊，啱唔啱，是搞革命的了，基本上是已经是冇得依靠呢啲人嘅，系咪？你就算我哋啊，都靠唔住嘅，啊，睇系咩时间嘅啫，体力啦，系咪好多嘢噶嘛？啱唔啱？屌个党分裂啦，系咪九啊几个因素都可以造成嘅，人就系靠唔住噶啦。所以美国嘅制度点解佢一成个精神就叫 In God We Trust。你信神好咯，唔好信神嘅代理人，唔加产嗰啲吴宗文啊、林义乐啊，系咪？嗰啲教会啊，系信神嘅啫。In God We Trust， 唔系 Church。你信 Church 咩 ？Church 又系人啊嘛。两个字叫死梗，三个字叫死捻梗。明明上到天堂都上唔到噶啦。所以 In God We Trust， 所以所有嘅典章制度系基于对人嘅不信任而设计嘅，系咪？人哋系咁样嘅，大佬，人系靠唔住嘅，政党系靠唔住嘅，总统系靠唔住嘅。有一个大陆嘅，即系旅居美国嘅一个好出名嘅作家，发明叫林达咧。佢对美国嗰个描写，佢写咗几本书，其中一本就叫《总统是靠不住的》。呢一篇文章就系从一个咩角度呢，就系话美国。嗰、那个立国嘅精神，同埋所有嘅典章制度，佢都系基于对人嘅不信任而设计嘅，大佬系要有个制度，要 In God We Trust， 唔系 In Church We Just Trust。你信呢个吴宗文？你信呢个林以乐？我访问啦，梁振英冚家产，佢系耶稣嘅仆人，结果做咗凉粉嘅，系咪做咗呢个冚家产共产党嘅仆人？你信佢系咪？你信吴宗文呢啲？是吗，广福堂那些即是有钱佬教会，哇，那些教友非富则贵，是吗，一是就高官，是吗，一是就大明星，是吗，你信他，是吗，他当然是维稳的啦，这些是，是吗，即是你看到整个情况发展，香港基本上是没有前途的，是吗，搞政治更加冇前途，所以我哋睇到咗所谓民主派嘅朋友到最后就下落到一个地步，就是、大大声拍台拍灯。你最近睇下啲人又将呢个刘慧卿早年啊嗰啲演讲啊又铺上网，系嘛？即系你就会真系感慨万千噶嘛，系唔记得晒佢讲过啲咩嘢噶啦，已经系2012边个抹走佢都唔得，嗯，系咪？而家先系2009年，系咪啊？你同我讲咩啊？共产党，共产党大晒啊！咁哇，真系你真系，哇，真系你真系见到佢咁样讲法，你真系为之动容啊！哇，真系，跟住而家讲咩咧？系咪？佢点会靠得住啫？系咪？你连李柱铭都咁啦，系咪？咁但系至少佢系个君子，佢肯认衰啊，系咪？所以点靠得住？人系靠唔住，政党系靠唔住，你只能够相信一个长治久安嘅制度，要去建立一个长治久安嘅制度。你即系台湾嘅政党政治而家开始成熟，但系佢都历经过一个即系非常之惨烈嘅斗争，系咪？亦都好多人去参与一啲抗争，好多人坐监，到最后。即系个党攞到权力啦，跟住就内部斗争，人性最恶劣嗰啲全部出现晒。
跟住又要回归翻去制度，系咪啊？所以我哋有信仰嘅人咧，我哋永远都相信一样嘢，就系真系人系靠唔住，系咪？只有一个至高无上嘅主宰，佢洞悉一切，系咪？系佢先靠得住。不过呢个系你摸佢唔到嘅人啊嘛，摸佢佢个神咁，佢都唔会骚你，唔骚你，你摸佢唔到噶嘛。系嘛？你一啲摸唔到嘅嘢，你相信佢，佢先系真信啊嘛！嗰啲摸得到嗰啲都全部靠唔住噶嘛，系咪？就咁解啫嘛，系咪？当然呢个就去咗另外一个问题啦，系咪？咁但系事实上，即系而家成个香港啊未来嗰个发展，咁你系咪要靠共产党一念之人咧？啊，要靠共产党嘅自我完善咧，系咪？靠唔住啦嘛，而家系证明，系咪啊？讲人治，讲高度自治，一国两制呢一个承诺，神早就被撕毁啦，系咪啊？基本法第45条讲得好清楚啦嘛，啊，由一个有广泛代表性嘅提名委员会提，按照民主程序提名，跟住就产生呢个特首候选人，由香港一人一票，或者呢个普选产生嘅，系咪？咁而家就同你解咩叫普选？普选普及，但唔等于平等，系咪？屌你！然后咁45条里边冇讲嘅条件，而家加落去咯，爱国爱港，不对抗中央咯，呢个系理所当然咯，系咪？你老尾啊，点样理所当然啊？啊，法律就理所当然啦，系咪？法律有写咩？即系呢啲嘢令我哋谂起嗰阵时喺文革时代啲古仔咯，系咪？有一对恋人恋爱成熟，准备结婚啊，分别向自己党嘅领导提出我哋要结婚啊，咁因为佢唔同单位啊嘛，每个自己唔同单位都有党嘅领导噶嘛，咁同个党领导报告咯，我同某人恋爱成熟啊，准备结婚啊，即系佢成为我爱人，我成为佢爱人啊，咁样系嘛？点知其中女方嗰个上级领导原来就即系垂涎佢美色已久，系嘛，一路就阻拦佢，唔俾佢结婚、啊。咁佢哋就喺度争取，喂，呢个系我哋宪法里面规定我哋有结婚嘅自由㗎喎。咁嗰个党嘅领导话俾佢听，没有错，宪法有规定有这个结婚的权利，不过没有写你的名字。有事梗係有啦。宪法梗係有明文规定人民有呢个结婚嘅自由啦，不过冇写你个名㗎嘛，屌真係大镬啊！你话咁嘅地方，咁嘅意识形态，同埋而家整整香港咪变咗咁啊？喂，基本法冇写啊嘛，你如若未想入围啊，屌基本法冇写你个名喎，系咪先？咁佢又唔可以咁样讲，于是就话你唔可以即系啊对抗中央，跟住要举你如若未做例子，呢、這个叫嚣扬。咁之后明明就系话喺度谂，你而家泛民如果要推佢一个共主出嚟咧，2017年去选特首咧就即系一定系如若未噶啦，佢所以先封咗你条后路先，系咪？不过我觉得咧，即系另外一个有机会入围嘅人，应该系刘慧卿咯。嗯，系嘛？不如就叫佢哋推刘慧卿啊，稳阵好多。刘慧卿系啊，咁亦都可能符合李柱铭讲嗰个，仲有个泛民入到闸咪得咯。嗯，咁刘慧卿咪得咯。嗯，系嘛？再唔系何秀兰都唔拒嘅，系嘛？都得嘅，系嘛？咁你唔系去诉诸嗰个制度？是长治久安，公平公正公开，是吧？大家去争取这样东西，不是作反嘛，是吧？即是退一步讲，就算你有个提名委员会，个提名委员会怎样产生都是要谈的嘛，是吧？是吧？个提名委员会都是应该要有应受性的嘛，是吧？当个提名委员会冇成认受性，那个就唔系一个选举嚟噶啦，大佬系咪啊？好清楚噶嘛？过去嘅历史，好多嗰啲第三世界嘅国家学人搞民主选总统，咪又系用呢招，系咪？抄翻嚟睇就知噶，好多嘅就系整个选举委员会、提名委员会咪搞掂你咯，系咪？筛选，所以点解即系？2012年嗰个政改方案最大恶极嘅地方喺边度呢？就係、是、你设咗个筛选制度嘛。嗰、那个功能组别超级区议会。嗰、那个就係筛选嘛。筛选候选人嘛。係咪你攞唔到15个提名，你唔系区议员，你边有得选？
咁仲唔系筛选啊？咁仲唔系小圈子选举啊？你话唔系，系咪啊？候选人就不是公平产生，但系选举系普及嘅。而家就系咁。喂，你民主党提嗰、那个系嘛？刘伟兴大大声噶嘛？嗰阵时候，哇，原来呢个超级区要呢个都得、啊，吓到门未闩、啊，系嘛？咁所以我就讲啦，咁最好就系个门槛唔好太高，最好就十个，系嘛？如果到时太高嘅，我话过噶啦，我引咎辞职。屌捻尾就喺度拗，我讲十个以上，我十五个都可以接受。你当时净系讲十个啫嘛，大佬，系咪？咁你同佢再拗冇意思噶，系咪？屌你，佢都打横嚟，系咪？死不认错，明明系讲十个，而家出咗十五个，你都可以接受。当时我唔系讲实十个，系咪？即系我话二十嘅，嗰就高门槛啦。咁任你噏，屌啫！咁你真系即系两个字叫无言啊，系、嘛？都唔紧要，希望群众嘅眼睛系雪亮，大家睇到。是吗？下届选举叫他们全部回家。只有这个办法可以约制到他们。但是我们很悲观的。因为很多人是含泪投票。很多人是因为主流传媒对我们这进步民主派的抹黑，我们都没什么运行的。是吗？即是整个局就是这样。所以呢，即是我在一个精神上呢，即系我系好失落嘅，即系，但喺肉体上咧，都仍然系奋发有为嘅。我哋都即系肉体同精神都分离咗，就系咁。不点啊？你啊唔可以唔做噶嘛，系嘛？所以希望我哋啲支持者啊，对郁敏即系仍然到今日为止，仍然是坚定不移支持的人呢，就你又。我哋讲实际啲啦，即係头先一开就讲话出面点样，咁你期望你嘅支持者唔好讲几多啦，到拉布嗰时点做法呢？我而家未諗到喎。而家首先就精神上支持我哋先啦，係咪？咁可以有渠道发声嘅，你就尽量发声啦，包括喺 Facebook 啊、网上啊，係咪？或者啲电台节目打入去啊，呢啲可以帮我哋做㗎啦，係咪？即係唔可以俾人哋即係一种声音啦，係咪？咁希望大家打电话入去啲电台，係咪？撑拉布，係咪？咁啊，我据说啦，即係呢个郑家富喺个 D100 嘅节目里面呢，都系撑呢个拉布嘅。咁样佢当年都有份，去年佢有份参加拉布啦，系咪？咁我哋好多谢佢嘅，即係雪中送炭呢，我哋特别感激嘅。咁即係现阶段就咁啦，即係大家尽量去发声，系咪？通过唔同嘅渠道支持呢四位啊，到今日为止仍然坚持嘅啊。当然我哋对万必嘅期望系最高嘅，因为佢年纪最轻，系嘛，所以希望佢顶得住，系嘛。咁就现阶段咧就要即系其实要做好多准备功夫咯，系嘛。咁要真系要睇好多资料啊，唔系你都好难搞啊。喂，但系技术上拉财政预算案嘅呢个动议系二个嗰阵时，因为嗰阵时见你引经据典啦。但系呢啲系真的有实质嘢讲噶嘛？即系如果你睇料嘅话，但系嗱，好简单啫。你话哦，我减呢个部门三个月，那个局长三个月人工，跟住另外嗰条动议系减佢五个月人工，咁样重复噶嘛？咁你减三个月人工同减五个月人工，你点分别讲十五分钟咧？咁你梗系讲佢减人工嘅理由就系、是、嗱，呢个政策咧，你呢个局长咧过去咧都好不知所谓噶啦，咁就数佢啦，系咪？或者呢个政策局，即系呢个问责局，好多啲政策咧，你都做唔掂嘅，系咪？咁于是我就减你三个月人工啦。咁跟住你话要减佢五个月人工嗰条动议，咁你继续讲下头先嗰啲嘢，咁主席梗唔俾你讲啦，系咪？咁你话我谂下。其实减你三个月唔啱嘅，系要减你五个月。点解咧？因为你仲有好多衰嘢咁啊！呢啲衰嘢咩？要咁样去扭啊！你明唔明啊？你明我讲咩啦？真系唔系个个得嘅，我就勉强，因为经验丰富。嗱，我举个例子你咪明咯，系咪？好啦，同一个总目底下，佢归纳埋一齐合并辩论嘅时候，你真系你转唔到弯。佢于是系用呢一个嚟喐你噶嘛？系咪？黄毓民议员，你已经一再重复，
一个咁样噶嘛，希望你翻翻去本题。咁我就话，诶、哎，主席英明，我真系可能老眼昏花，一时头脑唔清醒，对唔住啊，主席，我而家讲翻正题，咁佢冇得赶你噶嘛，系咪？好，休息阵。啊，黄毓民议员，多谢主席。嗱，我咧就做过九五年立法局选举嘅选举论坛主持，又做过九八年同埋二千年即系、就是、立法会选举论坛嘅主持人。呢度亦都有好多议员咧，即系同我交过手噶啦。嗱，我嗰阵时嘅选举指引咧，个弹性比而家仲要大。OK， 咁我唔讲啦啊呢、這个。嗱，如果根据头先即系李生嗰个讲法咧，咁你即系讲咗等于冇讲嘅啫。咁你想点咧？你话俾我听，系咪？你问我哋系嘛？咁你系罗列咗出嚟，咁啊因为上次得六宗，而家38宗就好劲啦，咁样喂有几劲啫？因为你厮杀妻离啊嘛，大佬，同埋啲人中意投诉啦嘛，已经系个投诉文化形成咗啦嘛。你而家问下 ICC 有几多单 case 喺度，系咪？问下你选举事务处有几多单 case 喺度，好清楚噶嘛？呢个系呢、这个同嗰个电子传媒。即系呢个论坛系咪即系个质素下降，或者出现你头先讲嘅情况系冇必然关系嘅 ？OK， 系嘛？嗱，而家有个问题就系话，你提出呢两样嘢喺第十四段 A、B 嗰度，佢本身就已经系自相矛盾嘅啦，系咪？即系我觉得冇需要嘅。你讲翻公平及平等对待就已经足够保障啲候选人嘅利益噶啦，系咪？另外嗰啲係有嚴格嘅法例規定嘅選舉及舞弊條例，譬如我而家將會告呢個黎智英咁，係咪？即係呢啲已經有個選舉舞弊條例有規定㗎嘛，有好多嘢係有，係咪？譬如你印刷傳媒，點解你又雙重標準呢？一張蘋果日報，一張文匯報搞掂啦，係咪？兩個極端嚟嘅，邊話公平平等啫？係咪？我從來冇辦法喺呢個蘋果日報見報嘅，有嘅就係話我收共產黨錢，咁就見報啦，係咪？即係咁，你點啊？你喺邊度投訴啊？係咪？你而家兩個建議，即係話有人話，我唔知道你嗰啲有人係咩意思啦，係咪 ？A 嗰度冇呢個必要啊嘛，你公平及平等對待已經足夠保障，我哋應該尊重廣播機構嘅編輯自主同埋製作自由。選舉論壇嘅具體形式係要以個言論自由嗰個原則出發嘅，係咪？咁你頭先都講咗啦，係咪？包括啲嘉賓或者主持，佢哋都可以發表佢嘅意見，甚至乎對啲即係候選人造成一種壓力啊、責難啊，甚至乎係揶揄啊，喂，呢啲全部都出現嘅喎。咁有關投訴咪呢啲嚟嘅咯？哇，尤清源好樣衰啊，佢咁樣同我講嘢咁又係一個投訴啦，啲候選人係咪？另外咧就係、是。第十四 B 嗰段建議，你就秘書處就引咗四個國家地區嘅做法，英國、美國、加拿大、澳門，佢哋都唔會邀請所有候選人去參加選舉論壇嘅辯論。我記得我哋都聽過類似嘅意見，哇，20多張名單全部上曬嚟，一人3分鐘，咁邊有得講啫？係咪？咁有啲人講唔到3分鐘噶嘛，你唔會規定佢一定係要佢講夠3分鐘，咁啊睇個主持點樣主持。咁你為呢個公平同埋平等對待，你唔可以假設袁秋同阿梁美芬，秋就一定輸俾梁美芬嘅喎，大佬係咪？咪袁秋可能發到圍嘅，可能我見到袁秋我又借咗，咁你咪等佢自由發揮咯。你唔可以有啲人又请，有啲人就唔请，咁就大镬啦！我就唔使只做选举论坛啦，系咪？如果你话佢可以唔使请晒所有候选人嘅，咁我仲有得做，咁啊奇怪啦，真系一定冇得做，除非为咗收视率，系咪？即系呢种做法咧，又系好戆居嘅。我话俾你听，系咪？喂，如果你话其他国家，喂，人哋有政党法。系咪？人哋有好即系好严格嘅嗰啲法律嘅规范，对啲政党嘅活动系咪？同埋会支持啲反对派活动嘅人哋系，你明唔明啊？咁你有咩？你又冇政党法，仲有你又冇真正全面嘅普选，系咪？仲有大部分嘅传媒都系俾啲财阀所控制嘅，系咪？边有得搞啫？我觉得你又维持翻原来就得，你唔可以话俾我听，因为有38宗投诉，比上一届多咗咁多，所以你就要搞啲咁嘅嘢，就无谓嘥时间，系咪？虽然现行呢个选举活动指引本身都有仍然有好多可以改善嘅地方，你揾啲真系可以改善嘅嚟改善啊哥！你呢啲就系揾嚟讲嘅，系咪？即系有啲人又话哦，呢个选举论坛可以分批分部分，如果个名单多分，点解你唔加时啫？
點解要去分批啫？分批我唔同嘅對，即係個對手係限定咗啦嘛。以前都試過有啲電子傳媒咁噶，電台咪試過咁咯。於是出現一個問題就係、是，我好中意問阿袁秋嘅，我同佢唔係同一組喎，一日我都冇得問，咁即係點搞啊？你又唔係公平同埋平等對待原則，喺你呢個第十段裏面講得好清楚，公平平等對待嘅原則維持不變就 OK 噶啦，係咪？所以我嘅意見就係、是，你就唔好阿茂整餅啦，嘥氣，亦都唔好嘥我哋時間。講完，好。普罗政治，民声起义 ，My Radio 2013。制约扶倾，四面受敌。声嘶力竭，继续青筋暴现，不平则鸣，只因心系香港。身体力行，隔空发功，郁敏踩墙，现在同你剖析政治。正如郁敏剛才讲咧，今次拉布一个好大嘅分水岭。嗰、那個含義唔單止頭先鬱敏講嗰個，即係導致咗呢個所謂泛民再次分裂，而係另外一樣嘢就係咧，泛民會唔會日後同呢個建制派聯手提出議事嘅規則重大嘅修改，限制議員拉布嘅一啲手段？嗱，我哋前日咧，即係社民連同人力聯合記者會之前咧，我就去參加呢個議事規則委員會嘅會議。咁就主要就係講剪布嘅，咁就話要修改議事規則嚟防止呢個拉布。咁而家就喺度搜集緊各國嘅資料，咁秘書處準備做一啲即係有啲 research 啊，咁攞嚟講。咁就建制派當然個傾向好清楚㗎啦，民主派都贊成㗎。嗯 ，OK， 有反對，但係都係傾向要即係修改個議事規則。咁點樣去？完美完点样去解释佢哋话将来如果遇到二十三条嗰阵时要拉布啊？讲下都唔捻得啊！唔系会要负责嘅，咁你而家收过仲冇得拉布，咁将来真系遇到二十三条政制嗰阵时，咁点拉啊？我讲都唔得噶，原来台长讲唔犯法噶嘛，讲冇罪噶嘛。讲过就算噶啦，再讲啫嘛，系咪？屌你啫，好简单啫嘛，系咪？唉，因为。唉，都唔知点搞嘅。修改嗰次议事规则，泛民支持噶啦，改我哋出去，即系事务委员会主席可以改我哋出去，唔系泛民支持咪过到咯。因为佢分组投票噶嘛，呢个系，因为呢个属于议员议案，因为议事规则委员会系议员去提意见噶嘛，嗰、那个唔系政府嘅议案嚟噶嘛，系咪？咁所以修改议事规则个前提就系，即系你要表决一定系分组投票嘛。咁而家分組投票係非常之危險噶嘛，唔好話泛民會支持啦、啊、就算佢唔係好積極反對，行咗兩個去，你分組投票都唔夠人啦，你輸俾人啦，而家我講過好多次啦，因為即係新超級功能組別，唔係超級功能組別嗰五票，即係嗰五個三個民主派係廢票嚟噶嘛，因為功能組別人哋都係佔絕大多數啊嘛，咁分組投票佢功能組別實過半數噶啦，咁但係直選地區直選裏呢邊咧係18-17啊嘛，咁即係話你要18個喺曬度投票，咁你先可以否決佢啊嘛，咁你少咗兩腳掛得咯，係啊，少嗰兩個亦都唔需要，甚至唔需要解釋。啱啱嗰人唔喺度，瓜得噶啦，所以系即系修改议事规则，然后限制议员嗰个言论自由，或者所谓剪布呢、這个系必然喺呢个会期里边系有机会通过嘅。我要同大家讲，所以我哋今次更加要做，嗯，系嘛？再嚟都唔知道用咩办法啦，除咗拉布，总辞个彩你都有味啦，系咪？
佢而家有可能就係、何俊仁會喺即係任期仲有一年嘅時候辭職咯，大佬，然後公投咯，攞個政改方案出嚟。咁如果呢個政改方案有功能組別，咁你點公投得落呢？所以未來都有好多變數嘅，咁但係变好定变坏呢，咁变坏嘅机会係高过，远远高过变好啦。咁、啊、个情况就係咁啦，咁你又点搞呢？係咪咁，所以又係嗰句啦，你只能够依靠人民啦，係咪？如果当人民都不可以依靠嘅，我哋就告老归田啦。咁仲有咩可以搞？係咪冇嘢可以搞㗎啦，係咪？即系呢一步已经系嗱，你喺议会里边俾佢哋形容所谓暴力，掟嘢啊，系嘛，扫下佢台啊，呢啲已经佢哋都好难忍受噶啦。啊，即系你都记得喺2009年我第二年嘅立法会，公民党同民主党都开记者会谴责社民联嘅议会暴力啊嘛。张文光直情话呢个系礼崩乐坏，破坏议会形象啊，系咪？俾佢哋闹晕噶啦，系咪？公开喺议会里边或者公开嘅场合开记者会谴责我哋，平时喺佢哋嗰啲场合，甚至乎佢教书嘅上堂，做家长嘅，我觉得不断同嗰啲下一代洗脑嚟抹黑我哋噶啦，呢、這个已经系，系咪？所以喺去年嘅选举里面就为我哋打咗一支强心针啊嘛，系咪？即使咁样，喺成个主流媒体封杀同埋苹果日报嘅泼污水底下，我哋都仍然可以攞到三席，坐三望四争啲四席，呢、這个就系对我哋嚟讲打咗一支强心针，系令到我哋今时今日仲继续有斗志嘅。一个原因嚟嘅，系咪？所以我哋而家一定要头脑好清醒，将所有嗰啲因为最近啲风风雨雨而令到有啲人怀忧丧志，甚至困扰，甚至有啲人即系丑态不露，系咪？露出嗰个即系人性最恶劣嘅一面，系咪？根本系唔值得同佢做同志嘅。OK， 都好，因为我哋唔系靠呢啲人去赢得选举。我哋唔系靠呢啲所谓自己有和定话分去攞得选票，我哋系靠投票俾我哋个人对我哋理念嘅支持认识而去赢出个职位嘅。所以呢点一定要搞清楚咯，系咪？我哋搞一面旗帜出嚟，就希望多啲人支持。如果纯粹为黄毓民一个人嘅选情或者立法会嘅职位，我哋唔需要嘥咁多时间，我系打风都打唔甩嘅。如果我要去选，系咪啊？简单啫嘛，系咪？屌一拍埋去优劣立判，系咪？议会民政大家有眼见，屌你咁即系，我哋使咩告急啫？系咪？问题你选唔选啫嘛？系咪？屌你真系系嘛？咁简单，但系我哋希望又系有一面本土反共嘅旗帜，系嘛？呢、這个先系最重要噶嘛？系咪？所以我是不会受这些影响的。有些人说啊，我没有所谓的，我是不会受这些影响的。反而那个大环境是非常之恶劣。而这个大环境很恶劣的情况底下，你就考验了一些即是香港人。我们要做的事是尽量所谓自觉觉他去唤醒这些人。是吗？所以为什么 MyRadio 的平台这么重要，点解普罗政治学院咁重要？所以嗱，我今日咧已经将我嗰篇搞咗几个月嘅文章摆咗上去普罗政治学，即系嗰个网页噶啦，系咪？咁大家咧可以上呢个 hkppi.com 啊 ，hkppi.com 啊，咁呢个就 myradio.hk 都揾到呢个网页嘅。OK， 佢两边系相连嘅。呢个系普罗政治学院嘅官方网页啊，咁我哋正式开动噶啦啊，咁跟住我哋会有个 forum 嘅，个 forum 咧就叫做 Proletariat Forum，
啊，即係有幾個人都會寫文嘅，包括梁錦祥啊、黃毓民啊，啊即係啊或者陳雲啊、啊孔告峰啊，我哋都會約佢寫稿，然後有一個 forum 嘅，即係好扎實嘅啲評論啊，宣揚呢個本土。嗱、啊，我哋嗰、那個。普罗政治学院启动宣言的标题呢就是反对党国极权实现普罗民主。这个就是普罗政治学院启动宣言万几字的这篇东西。那就即是将我们那个理念啊同埋整个即是普罗政治学院未来的路向呢就在这一篇所谓宣言里面呢就好清楚，搞几个月㗎啦呢篇嘢，改咗九啊，改咗三次到啦呢篇稿，即係改咗三次到啦，有份寫呢篇稿嘅人呢就成三四个嘅，咁係咁扭，我到最后就我去做一个总期成，然后改，咁但係呢个都係初稿嚟嘅。咁另外呢就係、是、我哋有一个关于本土论述嘅文章呢又係好长嘅，咁最近又会出现，我觉得呢个係我哋嘅一个基本嘅论述。咁其实两样嘢嘅啫，本土反共 ,ok? 好清楚嘅 ,ok? 本土反共就係咁简单啦，係咪呢个係未来我哋不断会通过呢啲论述，所以我嗰个 forum 呢我对佢期望好高嘅，咁我哋会搵一啲即係比较扎实啲嘅文章，係咪咁我哋都好欢迎一啲最近我哋喺网上见到一啲相当高质素嘅啲年轻人写嘅文章，係咪咁《蘋果日報》嗰個論壇版應該換咗個主持人咧，叫做林平衡啦，即係蘋果嘅副社長啦。咁呢個吳志森炸嬌之後，佢俾翻吳志森寫啦，係咪？咁但係其他嗰啲咧，都即係開始大家睇到慢慢嗰啲所謂本土啊反共嘅文章咧，就會銷聲匿跡噶啦。咁所以只能夠寄望喺網上嘅平台咯。咁所以普羅呢一個網頁呢跟住落嚟我哋就會將我哋啲課程啊或者開咩班嗰啲擺埋上去嘅，係一步步將佢即係將佢去 upgrade 同埋加充實嘅內容。咁而家暫時就係咁嘅款。咁另外就係我有好多我哋嗰啲文章啊，有網上商店啊，捐款方式啊，文章推介啊，我哋議會嘅發言啊，全部都有嘅呢個。OK， 咁大家可以喺呢個網頁度睇，亦都喺我個人網頁又睇得到啊。咁呢個主要就係即係一啲所謂論述同埋文宣，跟住落嚟就係一啲所謂訓練嘅課程，咁都會擺上網嘅。咁跟住落嚟，我哋都可能同海外咧有啲結合嘅啊。咁因為南加州已經有個普羅之友嘅個組織，咁呢啲呢一個網頁咧都同佢哋可以又係連結嘅。咁另外我哋 Facebook 有個 group 嘅啊，咁呢個 group 咧就由我哋個職員去負責打理嘅啊。咁亦都會有即係啲討論區啊，俾人留言，因為個 Facebook 嚟嘅啊。咁呢個就係而家即係做緊嘅嘢啦，係咪？咁跟住就希望九月份之前我哋揾到笪地方搬，咁就而家諗緊就係會唔會個台同嗰、那個即係教學嘅地方將佢分開啊？咁如果我哋即係籌到啲錢咧，咁都係揾個相對大啲嘅地方咧，都係唔好分開最好，因為有時有啲錄影啊，有啲活動啊，咁你分開咗，咁又好似有啲問題。咁但系呢度就搬嘅可能性就好高噶啦，因为即系已经开到口，咁冇理由自己面皮咁厚啊，系咪？咁而事实上我租约九月都到期，咁所以我哋而家都系好积极咁样去搵紧地方。咁当然有啲朋友话：，哇，大佬呢啲嘢好新净，厕所都10万-8万，我两个厕所装修咗，咁我都冇计嘅。所有呢啲嘢，我自己嘅谂法都系身外之物，系嘛？呢啲都系工具嚟嘅，人系最紧要，系嘛？个 content 系最紧要，咁咪重新揼石仔，咪继续揼翻咯，系咪？冇所谓嘅，系嘛？即系好多嘢，又唔系你自己可以预计得到嘅，啊，咁可以点啫？系嘛？咁你冇嘢讲啊？全部我讲晒，我好攰，喺度托住个腮屌咧，真系都话唔听我讲。哇，大佬真系咁样已经小人噶啦，而家系嘛？唔系啊，我听你头先讲嗰啲，我好惆怅啊，好惆怅，又搬。阿 Marco 仲惆怅啊，一听见要搬，系咪先？搬去山卡拉咁远啲。
啲嘉賓唔知點嚟咧。咁我哋唔會搬去山卡拉嘅。嗱，我第一優先就一定係九龍西嘅。OK， 再唔係就九龍東，係係兩笪地方嘅啫，唔係東就西嘅啦，係咪？咁我就第一優先係九龍西嘅。咁而家揾緊，但九龍西嘅即係個租金啊貴過九龍東，係嘛？冇啊！而家揾地方好难噶啦。但系我哋即系喺一间一一个即系要开课嘅地方咧，你又不能够揾啲工厂大厦噶嘛？系啊，那个教育条例吓，你唔得噶嘛？真系麻鬼法啫。所以呢个都系一个问题嚟噶，系咪？郭林威，你谂嗱，讲多样嘢添，系咪有个论坛噶？礼拜日，礼拜日。但呢个论坛咧就系讲呢个财政预算案嘅原本，咁我嘅地区办事处办嘅，咁而家因为咧就拉布，咁所以我哋呢个论坛咧就揾个拉布嘅几个即系啊立法会员咧就去主持，即系同我哋又印咗啲单张啊，咁佢人力又印啲单张，咁我办事处啲职员咧就好急咁印咗啲拉布答客文，咁点解今次要拉布啊？咁样。就好粗糙印咗啲單張嘅，精美啲嘅單張咧，就我哋會下個禮拜先至會出街嘅，咁嗰個就會周街派噶啦、嗯、，OK？ 咁都係用呢個方法去宣傳，即係呢個拉布。啊，呢、這個好重要啊，因為咧、啊，你今次咧拉布呢個輿論咧，如果你打唔出嚟咧。即系对人民力量同埋社民联都一个好大嘅。咁礼拜日嗰个拉布论坛咧，就系喺呢个黄金商场嘅，大家可以留意网上嗰个咩啦。咁、嗯、就话大舊万必同埋长毛都会去嘅。咁但我就唔会去噶啦，因为嗰日我个时间嘅安排嘅问题。咁因为有呢三位老兄，咁我又就唔使取消咗个论坛啊嘛，系咪？咁、嗯、另外我哋就会做一啲宣传啦。咁、嗯、我哋印啲单张。咁、嗯嗯、我哋已经设计咗一份即系拉布答客文，点解又再拉布咧？咁又有啲即系答文嘅，咁、嗯、希望即系用一啲比较简单啲嘅方式去解释，等到大家明白。唔系最简单一句啦，嗱，你今次拉布攞开综援嗰啲，系咪俾你一镬翘起先？梗唔系啦，冇可能噶嘛，你拉到佢可以再申请拨款噶嘛。你五月三号过唔到，佢可以申请嗰啲临时拨款噶嘛？系咪？你睇翻基本法相关条文，咁你亦都可以解散立法会。解散立法会之后，喺个新嘅立法会选出嚟之前，佢可以去攞钱噶嘛？一样，嗯，系咪啊？个政府唔会瘫痪噶，嗯。唔知点解屌咧，即系泛民主派好惊啊！梁振英个春袋跌咗落嚟，好啦，咁真系，即系讲嚟讲都系假嘅，即系个政府攞唔到钱呢个可能啊！呢个行政主导嘅政府嚟噶嘛？阿梁锦祥先生，基本法写明嘅行政主导咪即系总统制咯，系咪？点解攞唔到钱啫？系咪？解散咗立法会，佢就话晒事噶啦嘛！喺选举之前。系咪？仲有最荒谬嘅就系我头先所讲嘅，你系假设同埋即系一定系行呢、這个呢、這个立法会一定系要通过呢个财政预算嘅，唔可以被否决嘅。嗯。即系但系立法会从来冇试过否决过一个财政预算案，系咁样，从来未试过。又系吓。咁但系民主派试过反对好多次啊嘛。系。咁佢计嗰条数唔够票嘛。系啊。咁原来佢而家潜台词话俾你听，冚家铲，如果我投反对票，够票否决财政预算，我就唔会投噶啦。即系一路以来投反对票嘅都系明知嗰个法规嗰个嗰个预算话一定过嘅，呢个系为赞成而反对。个赞成系目的，反对系手段。啊 ，OK， 即系让呢个财政预算案得到通过，呢个系目的嚟嘅。投反对票只不过系手段嚟嘅啫。咁系亦都系嗰个手段，亦都系令到佢有选票。嗯，系嘛？咪次次都闹噶啦。嗱，你见。佢哋发言都有闹财政预算案噶，系咪？咁叫嗰度投反对票噶嘛？咁佢计嗰条数，屌你！我哋得廿几票，佢卅几票够过，咁我投反对票又何妨咧？嗯，系咪？咁其实好多嘢都系跟住咁嘅思路去做嘅。咪即系我哋对限奶令嘅睇法就同佢哋唔同咯。嗯，我唔系睇个限奶令，你建制派有惊就投票去通过，而系我哋觉得呢个限奶令，我哋系要有需要嘅。咁所以我哋就投票。系嘛？我哋系咁样睇噶嘛？系咪？结果就俾何秀兰女士话我哋系保皇党咯。咁佢哋反对拉布，又惊我哋瘫痪政府，咁就唔系保皇党。好奇怪，咁我都唔会话你保皇党啦，系咪？咪逻辑好混乱噶啦，而家冇计噶啦，即系当下香港就系即系吓思想混淆，吓、嗯。啊
邏輯顛倒，是非不分，係嘛？人鬼同途啊，唔係殊途，就咁啦啊！一片烏煙瘴氣，冇計冇計，自己都烏煙瘴氣啦，自己嘅組織入邊都烏煙瘴氣啦，係咪？咁有冇咁奇怪啫？係嘛？冇嘢好奇怪嘅啦，係嘛？即系你自己嘅组织里边乌烟瘴气咧，就同其他的组织一样噶啦，又系乌烟瘴气。OK， 组织内部咁呢个有人嘅地方，有组织就有是非，有斗争，有抹黑，有互相攻揭啊，梗噶呢个啊，唔系好奇怪嘅事嘅啫，系嘛？嗯，好啊，咁啊。正啊，未够钟，你好似冇嘢讲，台长，你今日好惆怅，惆怅，我听到你讲半，屌啦，我今日咁攰，我都讲咁多嘢，由头至尾都我喺度讲，我发觉你真系你整整下变咗阿近，讲两句啦，咁你明唔明啊？我唔会嘅，即系除咗讲拉布咧，即系我哋跟住咧账目委员会咧，就会开会嘅，因为审计处出咗第60份报告。咁其中最 juicy 嘅咧，即系就系讲 ICC 吓，就即系食饭，即系食多咗钱吓。咁佢系一个缩贪倡廉嘅机构嚟噶嘛，系咪？屌你$450食咗五嚿几，系嘛？跟住另外一个食千几，系嘛？咁呢个就即系俾审计处攞嚟讲，但其实成个即系话审计处报告嗰个 chapter 讲 ICC， 佢主要唔系讲呢样嘢嚟嘅，不过呢个系其中一个部分。咁大家就擴大咗個焦點啦。咁其實審計處就建議呢個帳目委員會咧開公開聆訊咧，主要就係講兩個 part 嘅啫。一個咧就係呢個道路安全，另外一個咧就係呢個學前教育個學即係學勸制個問題。咁嗰個都好多烏龍嘢嘅。咁但係成份報告咧有成八個 chapter 嘅，係咪？咁啊，報紙登咗出嚟咧，最令到大家有興趣嘅就講 I 記咁啊，係咪？咁但 I 記呢筆咧就似乎唔係好想愛嚟做公開聆訊啊嘛，係咪？咁但我咧就堅持要嘅。嗯，點解咧？我大佬啊，我哋之前試過對啲法定機構，平機會啊、私隱專員公署啊、之前嘅旅發局啊。为咗呢啲嘢都开公开聆讯噶，同样嘅嘢嚟噶咋？嗰、那个邓义邦而家又做咗凉粉啦，冚奸呢条友，屌你真系几百蚊食饭都要开公数嘅，私下请伙计都要开公数嘅，你明唔明啊？嗰次俾我闹到个扑街啊，要账委会度系嘛？咁你尤其是 ICAC 大佬，你其实佢有一 part 系零同诈骗咁滞嘅，大佬即系好似好离谱嘅，嗰啲钱使到咁样开发数咁啊？咁你人哋点会对你个机构有信心啊？系咪呢个要攞出嚟讲啊？系咪？屌呢个汤显明系大花童嚟嘅，扑街真系，你明唔明啊？又中意送礼俾人，又中意食饭，哇条数又大，即系你呢啲唔攞出嚟讲，系咪？咁你立法会做咩啊？嗰、那個叫 PAC， 所以咧，我哋咧就真係嗱，而家又有一個問題啦。咁 PAC 收到呢份報告之後咧，跟住就要定時間表開公開聆訊啊嘛。咁上一個已經做完啦，係咪？咁一年兩個噶嘛，咁啊三月就嚟呢個啦嘛，十月就一個啊嘛，三月呢個嘛，跟住我哋起碼六月七月之前，即係休會之前就要做成份報告出嚟噶嘛。咁大鑊啦，而家拉布，屌你唔知有冇得公開聆訊添？取捨问题啦，你边样重要啲咯？真系咁，我哋咪大镬咯。咁我哋拉布嗰啲，咁咪冇得去开咯。咁佢哋可以开咯，你明唔明啊？咁得一个啫，有七个委员同埋主席，咁咪我就冇办法去做啦。咁佢哋就可以啊，系咁啦。咁所以对我嚟讲，咁系咪一个取捨嘅艰难？我喺 PAC 都发挥到啲作用噶嘛，系咪？即系你话讲做立法会议员咧，我觉得账目委员会嘅委员咧，佢嗰个作用系最大嘅，因为实实际际嗰个公开聆讯有法定地位噶嘛，大佬，你啲相关嘅被审计嘅部门系要
要回应噶嘛，同埋要做嘢噶嘛，同埋个报告一路沦落，一路咁样摆到唔会断嘅，要一路每一年 follow up 嘅。譬如上一份报告，咁我哋即系对一相关嘅部门提出咗一啲要求啊，咁跟住佢要交差噶嘛，逐年我哋要同佢攞啲嘢翻嚟俾我哋睇噶嘛。咁我哋向公众交代㗎嘛，係咪？所以呢个账目委员会呢，呢个係一个政治防腐嘅机制嚟㗎嘛，喺立法会嚟讲。政府账目委员会係咪？所以小弟真係都颇辛苦㗎，係咪？所以其他嗰啲会有时我只能够蜻蜓点水，係咪？我发言讲完我就硬㗎啦，唔听佢哋讲㗎啦，你冇计㗎，係咪？你边有咁多时间啫，係咪？即係大家如果有留意，我最近逢礼拜一礼拜四都落区开居民会㗎。是咪？今日啱啱取消咗。系咪？咁你边有咁多时间啦、啊？系咪？即系所以，其实即系嗰啲要夹我嘅人咧，啊，即系有啲人好紧张，有啲人俾人夹，你要发声明啊，为佢还佢清白。嗰啲人就冇人还我清白嘅，咁我又唔需要你还我清白，系咪？我记得呢、這个即系吕新吴有一句说话，佢话为人辩冤白谤是天下第一公理。呢、這个系明朝啊，即系我最中意睇佢嗰本书叫《新淫语》。吕坤、吕新吴，佢话为人辩冤白谤是天下第一公理。我就唔需要人帮我辩冤白谤 ，OK？ 我哋成日就帮人去辩冤白谤，但系我哋成日好多冤，好多谤，屌你唔知揾边个嚟帮你辩，帮你白啦，系咪先？冇呢个需要啦，系咪？但系有啲人可以不分是非到呢个地步，系咪？屌你正经事唔做，冚家产又话要发表声明，又通过决议同边啲人嚟诶划清界线，咁你同民主党乜捻嘢分别啊？系咪？冇分别噶嘛？系咪？其实原来一样嘅，屌你真系系嘛？咁你话啦，系嘛？好，节目时间够啦，拜拜。即系话内地嘅疫情严重，而且有蔓延嘅趋势，或者甚至爆发，又证实可以人传人，咁你可以做啲咩呢？你会做啲咩呢？具体嘅，会唔会限制呢个出入境咧？自由行全部唔准嚟，会唔会呢？我想问议员，多谢主席。嗱，就而家政府嘅态度咧，就其实大家都睇到噶啦。如果你万一香港即系爆发呢个所谓 H7N9 啊，咁你一定系杀晒你哋噶啦。OK。佢而家頭先啊，高局長都講得好清楚，佢都係要審時度勢、因勢利導、順應潮流，12个字講曬啦，係咪？睇環境咯，睇嚟湊咯。咁你而家有幾多活雞啊？全香港而家準賣活雞嘅有數得計。你停止嗰個所謂交牌嗰個，就係因為喂未有嘢啊嘛，係咪？咁其實到最後都係要消滅你呢個行業㗎啦。呢个系必然嘅，大家都要有呢个心理准备。到最后，中央屠宰成事，系嘛？你嚟，大家嚟试 touch 呢一单嘢。如果香港有事嘅，你全部唔使捞嘅，准备转行，系嘛？赔钱俾你，咪咁多嘢咯，系嘛？咁但系喺而家呢一个阶段，你就不能够大家相经百友，即系吓到鼻哥窿都冇肉，系嘛？防范就固然防范啦，生物保安冇人会反对，系嘛？香港人嘅健康又好紧要，呢啲全部唔使讲嘅。但系问题喺而家呢个时间，你都要保障佢哋嘅利益啊嘛，系咪？如果唔系，今日就唔使请佢哋嚟啊！你喺佢断气之前。讲句难听啲，喺佢断气之前，你系咪要保障佢利益先？系嘛？即系呢个系我哋过去一直要求噶嘛？等于嗰啲运送鸡苗嗰啲，搞到要喺个天桥要跳啊，佢跳唔到，结果累到个警长跣低啊，瓜咗老衬啊！我谂你都知道有件咁嘅事啦，系咪？呢啲咁嘅悲剧嘅发生，个源头系乜嘢？源头就系你成个政府嘅政策喺处理啲问题嘅时候嗰啲失误啊嘛，大佬系咪啊？嗰个警长又死得好冤枉，系咪？仲有到今日为止嗰阵时，我哋走去同阿梁卓伟讲数，喂你赔求其啦，即系搞掂埋佢，系嘛？咁啊，我哋主席都知嘅呢件事系咪？到最后你咪又系冇做，系咪？所以个问题就系话，我哋希望。而家有呢个所谓内地嘅呢个禽流感嘅疫情，可能对我哋香港会构成个威胁。喺呢个阶段里面，你就唔系喺度谂下点样搞掂佢哋，
有一个机会嚟就搞掂佢哋，而系谂下喺呢一个阶段佢哋出现困难嘅时候，你要主动了解佢哋嗰个困难喺边度。头先局长都识讲啦，那个销情梗系唔好啦，而家系咪？咁但系唔系净系销情唔好，就嗰个活鸡够供应啦，咁啊冇问题系嘛？咁然后到个销情即系改变嘅时候，咁你再谂办法。所以我觉得咧，政府系唔应该咁样做嘅，大佬。即系而家你睇到成件事就系话，到头来即系大家讲唔出口嘅啫。你都是要消滅呢個行業㗎啦，係咪？一個大條嘅道理，香港人嗰個健康係咪？咁你到頭來都係消滅佢哋㗎嘛。咁但係你而家不能夠因為大陸出現呢個禽流感嘅疫情，你就喺度借勢，甚至乎又繼續不管佢哋嘅死活。我覺得呢個係好過分嘅啦。呢個第一點啦。第二個問題就係、是，即係喺防範呢個所謂H7N9 嘅問題嗰度，係嘛？咁醫管局咧就都有擔心過，佢表示即係話，即係喂佢為即係呢個候鳥南飛，係嘛？就可能令到香港即係會面臨爆發 H7N9 禽流感嘅高危期，係嘛？咁但係由於呢個所謂 H7N9 佢唔會導致感染嘅禽鳥死亡，但係而家對嗰啲野生雀鳥嘅測試咧，你淨係測試嗰啲野鳥嘅屍體，係嘛？咁你会唔会諗下计将个测试范围扩展到啲活嘅野鸟呢，甚至要增加嗰啲即係死亡嘅嗰啲野鸟，即係野鸟尸体嗰个测试数目呢，係咪？即係呢个我即係要问嘅。咁另外一样嘢呢就係话如果即係话内地嘅疫情严重，而且有蔓延嘅趋势，或者甚至爆发又证实可以人传人，咁你可以做啲咩呢？你会做啲咩呢？具体嘅会唔会限制呢个出入境咧？自由行全部唔准嚟，会唔会咧？局长系嘛？即第一个问题咧，即系我想再重申一次咧，我哋而家呢个全面嗰个喺家禽嗰个管理嘅政策咧，的确系好似大家有指出咁咧，系严谨嘅。嗱，我喺呢个阶段咧，系一定咧系以尽量确保減低香港禽流感爆發的機會，以是做一個第一的目標。所以呢在這個時候呢，即是來講呢，我們的目標呢和即是我們的精力呢都是聚集在即是保護的措施那裡。關於 H7N9 那個測試呢，我相信呢我們所有檢拾到回來的呢個野鳥嘅屍體咧，都會進行呢個 H5 同 H7 嘅測試，就唔係話我哋只係一部分執翻嚟嘅野鳥屍體先至去做呢個測試，所以就唔存在一個再增加野鳥屍體嗰個測試嘅問題嘅。活鳥，我諗我哋就唔會去咁做啦，因為啲嘢喺啲雀仔上面飛落嚟，即係如果當然咧喺例行我哋嘅即係嗰個野生動物管理嗰度咧，係會有即係一個機會要去即係做一啲咁嘅例行嘅監察嗰陣時就另一件事，但係如果特登喺個天上面捉啲野鳥落嚟去進行呢個 H7 咧，我諗我哋就唔會特登咁做嘅。主席佢其實冇答我第一個問題咯，佢都可能係答咗嘅，認為佢第一優先咧就是防範呢、這個即係禽流感喺香港爆發，咁呢個係第一優先。咁如果呢個係你答我嘅第一個問題嘅答案咧，就話佢哋嘅死活咧就唔知擺到第幾個優先啦。咁我當你答咗㗎啦，如果唔係，除非你有補充咯，局長有冇補充啊，局長？關於咧就頭先黃議員提到話，我哋最終有咩目的？這個呢就我相信你正話講的一個可能性就不代表我們政府的想法。好，同埋都補充一點呢，就是話呢去測試這些野鳥的時候呢，雖然呢不同的病毒呢對不同的即係個品種嘅即係禽鳥咧，佢造成嘅致病性係唔一樣嘅。但係一般嚟講咧，你去即係去特登去捉啲好健康，所以我哋知道而家啲家禽體內健康都可能會有啦。但係咧嚟講咧，係去獲得陽性嘅結果咧，你喺個野鳥嘅屍體裏面做咧，個機會大啲。